加你哋呢個香港綠色建築周2013嘅一個啟動禮。咁其實咧，一個我相信咧係一個創舉嚟嘅，因為喺香港透過建築議會同埋香港綠色建築議會合辦呢一樣嘢，同埋攞到相關機構嘅支持，包括係一啲同青年相關嘅組織同埋環保相關嘅組織一齊去做咧，係重要嘅。呢個亦都係配合世界嘅一個新嘅一個趨勢。大家知道咧，喺應該4年前，2010年開始咧，世界綠色建築嘅呢個議會咧，就發起一個綠色建築周呢個行動，喺唔同嘅城市國家做呢樣嘢。建造業議會一直咧以加強香港建造業嘅可持續嘅發展咧係做使命，積極咧就推動呢個綠色建築嘅發展。由建造業議會同埋香港綠色建築議會一齊合辦香港綠色建築周2013，呢個係一個創舉嚟嘅，係第一次我哋香港去舉行呢個活動。就請三位嘉賓可以幫我哋放上去綠化香港啊，建築環境啊，準備好未？好，3、2、1。